Hello，我係華強北牛永，今期又同大家介紹我哋店鋪啲獎品啦。咁上期有啲客話都棚打火機，係我哋係有現貨，但係現貨嘅話唔係好多，你要其他圖案啊，其他嗰啲都有啊。都棚打火機嘅話，我哋係有做嘅係能聲系列，就係佢開機係有鋼琴聲嘅，所有啲全部都係有嘅。呢個就叫能聲系列，同埋呢個都係有單火有雙火，有好多其他系列啊圖案啊，呢個聲音係最大嘅。佢呢隻係愛馬仕層同埋黑色，同埋呢隻係大鑽嘅。有啲人話佢要送人，咁佢有冇包裝盒呢？有噶。如果你要送人嘅話，我哋可以配埋包裝盒嚟嘅。如果你係成套咁樣加埋個禮盒，裝埋一齊係好好睇嘅，裝俾大家試下。佢入邊仲有嗰個說明書同埋卡片，成套配嘅。如果係咁樣去送人嘅話，就非常之夠大聲啦。咁樣係，如果你係有你中意個系列啊，或者係要縫縫系列啊，打嗰啲雪茄用嗰啲打火機啊，都有噶。都憑我哋唔止呢啲圖案噶，但係我哋檔口嘅話。現貨就依家得咁多，因為今日星期六、星期日賣咗好多隻款，依家就係現貨就係得呢啲款啦。如果有需要送人嘅話，就可以配埋禮盒，可以加我個微信或者係打電話搵我都得哦。呢個就係我哋都品，粵語唔好啊，大家冇笑啊，因為我哋唔係廣東人啊，講粵語係一般一般噶啊。如果有需要產品嘅話，可以諮詢我，咁等下可以俾大家睇下。仲有好多朋友玩緊我哋個有冇 AR 眼鏡？有噶，我哋 AR 眼鏡有好多隻款咯。但係今日嘅話，同大家可以介紹下呢隻款。呢隻款嘅話，佢就可以聽歌啊、影相啊、拍相啊、錄音啊。同埋佢有 WiFi 去自動上傳到你手機，你影嗰啲相片啊，或者係其他嗰啲。佢呢隻可以，佢呢隻個型都係好好睇嘅喎，可以睇下。佢係有黑白兩個顏色，戴上去嘅話就係咁噶。呢個係影相啊，可以聽歌啊，同埋 AR 翻譯啊，自由對話，好多好多功能。仲有我哋有一啲係 AR 翻譯可以睇電視啊，嗰啲都有噶。睇個款嘅話係差唔多，係可以過嚟試下，或者係大家有需要嗰啲 AR 眼鏡啊，可以問我哋有好多隻款嘅咯。依家夏天啊嘛，佢可以戴個眼鏡喺度用太陽鏡，然之後佢仲可以聽歌啊、睇視頻啊，同埋翻譯啊、錄音啊、影相啊、攝相啊，全部都可以嘅話，就係 AR 眼鏡。如果有需要 AR 眼鏡都可以揾我哋有3、4隻款，但係依家冇擺喺度，就唔同大家介紹啦。如果有需要嘅話，可以諮詢我，可以加我微信喎。仲有我哋係機頂盒仔，機頂盒仔前2期都同大家介紹過啦。我哋有好多種選擇嘅喎，係睇你睇需要啲咩。我哋有永久免年費噶。永遠免費 Netflix 啊，長期嗰啲最新電影劇集啊，都係唔需要年費噶，長期冇年費喎。如果大家係唔使睇粵語英超，唔使睇撈英超嗰啲，係完全冇年費，然之後我哋 Apps 係長期保修，長期可以用噶喎。如果有需要長期免年費嗰啲機頂盒仔都可以揾我，但係差唔多要世界盃啦嘛。如果你係要睇撈世界盃或者係撈英超啊嗰啲嘅話，我哋都有。你如果有啲人係比較玩股票噶嘛，佢係要關注嗰啲全球嗰啲經濟啊、財經啊、國外嗰啲台啊，有中意國外歐美嗰啲台啊，或者係其他運動啊，好多好多運動系列，好多好多台嗰啲台可以睇都有。番茄頭先同大家講過啦，如果我哋盒子係有好多種選擇噶嘛，3種選擇。如果你係只睇 Netflix 啊、撈英超啊，同埋直播台，你唔需要多嘅話，唔需要睇國際，唔需要睇外國，唔需要睇好多好多其他地方嗰啲體育嘅話，
就我哋都係有噶，就都會平啲噶，都唔會話好貴咯。如果你睇得越多，肯定係越貴。但係我哋保證我哋所有 Apps 都係有售後服務嘅。如果有咩問題嘅話，我哋同我買嗰個都知啦，我售後服務係第一噶，真係唔係自己吹嘅喎。有咩問題我哋睇到第一時間都會覆到大家，唔會話你買個盒子嘅話，你睇過有問題我哋就唔理你，絕對唔會噶。所以有咩問題嘅話，可以加我微信啊，打電話俾我啊，都可以噶，都係冇問題噶。係，所以我哋盒仔嘅話係有多重選擇咯，3個價錢噶。如果需要了解3個咩價錢嘅話，就加我微信咯。我哋地址嘅話係華強北翠甲通訊市場經濟大廈2樓 2A3 停利，我哋招牌係黃色嘅喎。我之前我有後邊會加個片段嗰個路線啊，如果你唔識點行嘅話，可以睇我視頻嗰個路線喺度行啦。咁好啦，我哋唔只有盒子啊，仲有我哋有嗰個電話手錶、兒童手錶，呢隻都有國際版喎，香港啊、台灣啊、新加坡啊、馬來西亞好多地方都可以用咯，大陸版都有，有好多個顏色噶咯，有男仔啲顏色、女仔啲顏色，但係我哋店鋪依家現貨嘅話，今日賣咗好幾台啊嘛，現貨就冇咁多啦，有黑色、藍色、灰色同埋粉色、紫色，呢個係紫色，呢個係灰色。如果你需要兒童電話手錶定位嘅話，就可以買呢啲咯。佢呢隻嘅話，佢唔止佢可以定位啊，佢仲可以精準定位咯，加好友嗰啲都冇問題，可以攞出嚟掛喺個脖頸度，佢有配條繩嚟嘅，可以睇下。佢如果你係要嘅話，都係可以，佢係都可以咁樣孭起嚟咁樣轉嘅，360度旋轉同小天才嗰個 J10同款。佢正版係要賣到299，但係我哋做到，除咗唔可以噴一噴加好油之外，其他功能都係一模一樣。有啲人話驚小朋友跌咗心痛啊嘛，整爛咗心痛啊嘛，因為有啲小朋友佢細就要揾到佢，家長揾到佢就得啦，咁就可以玩呢啲啦，性價比好高噶。如果有需要就加我微信咯，女仔男仔都有啊，國際版啊同埋內地啊全部都有噶，都有得。仲有如果有老人啊或者係嗰啲細路仔住宿啊喺學校唔可以帶手機嘅話，就可以用呢啲插卡噶。我哋插卡有2個款咯，插卡嘅都係有定位，可以打電話刷視頻啊，仲有可以微信啊、支付寶支付啊嗰啲全部都得噶。電話手錶呢啲係 iPhone 同款嗰啲 Ultra 款49mm 嘅，佢有2個顏色。呢隻顏色呢隻款都係有黑色，呢隻款都係有顏色，2個顏色，佢個屏幕都係好清晰嘅，可以睇下。比如話抖音啊，或者係打電話視頻啊、玩遊戲啊、定位啊嗰啲全部都有咯，可以睇下。佢呢隻仲可以影相噶，佢電話手錶嘅話係可以影相噶，係可以影相噶。如果有需要老人啊或者係嗰啲寄宿嗰啲學生啊，唔可以帶手機，就一定可以帶呢隻手錶，佢可以打電話噶嘛，發信息啊、微信啊嗰啲全部都得，都有國際版同埋大陸版去區分噶，都係可以用噶喎。呢隻都唔錯噶喎，電話手錶喎，而且性價比好高喎，佢就單一部手機啦，幾張就好平啊。如果需要了解價錢嘅話，就加我微信啦，真甜。好啦，我哋仲有其他嗰啲啊，因為有啲人係冇睇過我視頻噶嘛，咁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好多耳機噶，同埋蘋果頭戴式 AirPod 2代，好多顏色我哋都齊全噶，要咩版本啊，1推2、1推1全部都有噶，同埋充電寶啊，好多，同埋手錶啊、喇叭啊、風筒，仲要我要同大家介紹下呢隻Dyson， 我買得好多，基本上每日都會有人過嚟問。因為我有一期係拍過嗰個 Dyson 嗰啲吸塵機，我哋有2個款，呢隻都係 V15S， 有一隻係可以帶水箱，有一隻係冇帶水箱噶，2隻價錢都唔同噶。如果你係要了解入邊係咩配件啊，係點嘅話，就睇我前幾期個視頻，入邊有介紹到噶。呢隻佢做到1:1個吸力啊，同埋嗰啲配件。
同正版嗰啲係可以通用嘅呢隻 Dyson 嗰啲吸塵機。如果要 Dyson 系列所有產品嘅話，要帶 logo 要自用啊送人嘅話，性價比都好高嘅，比佢用起嚟同正版係一模一樣嘅，吸力嗰啲咯。然之後佢質量嗰啲都好好嘅，我哋全球都可以寄啊，台灣啊、馬來西亞、新加坡啊、香港啊。如果你覺得太大係重嘅話，拎唔走嘅話，可以同你寄過去咯。呢隻就係 Dyson 嗰啲吸塵機啊，同埋捲髮棒啊嗰啲都有咯。想了解更多嘅話，可以加我微信。仲有呢啲好多好多噶。OK， 先暫停。你要拿東西嗎？好，咁今期個視頻嘅話就差唔多拍到呢度啦。咁同大家講拜拜啦。如果有需要其他產品我冇拍過噶，要諮詢其他產品嘅話，都可以加我微信咯。好，拜拜，拜拜，拜拜。电梯上来，华强北这里工业大厦也可以上，因为它上面是通的。这里有个电梯。上来。上来的左手边，左手边，看这条通道，左手边，再转右，右手边这里，就到了，到了中间这里，中间这里可以看，平力智能窗带。2A39，认准这里哦，这里也是属于工业跟经济的连廊，就这里。如果在经济上来的话呢，就是手扶电梯的背后，也容易找到，都是2楼啊，认准2A39平力智能窗带。